大家好，今日係2025年嘅11月10號星期一啊！嗱，呢次咧我哋繼續跟進下呢個李思華咧同阿車崇健啦上咗呢個內地嘅綜藝節目啊，再見愛人5。咁啊裏邊咧就都做咗好幾集嘅，咁啊爆咗咧好多關於兩個人分手嘅原因啦，以至就係佢哋咁多年啊8年以嚟咧一啲戀愛嘅經歷嚇，咁啊亦都節目出咗街之後咧就引起好廣泛嘅討論嘅喎，即係大家都覺得咧。即係我包括我啦嚇，我覺得話阿李思華咁正，冇理由即係將個人生啊浪費喺呢一個車崇健嘅身上噶嘛，係咪啊？不如揾個好啲，揾個正啲嘅啦咁。點解大家會有咁嘅諗法咧？因為個車崇健都幾正啊，真係。例如李思華睇醫生又唔陪佢睇啊嚇，跟住咧明明話咗俾你聽，中意邊隻結婚戒指又可以買錯款啊咁樣啦，咁啊種種好多好奇怪嘅一啲行為啦，令到大家都覺得呢個車崇健咧唔得噶啦，即係唔好再同佢一齊啦。好啦，嗱嚟到即係最新一集喎，咁又有啲正嘢爆啊！即係提到咧點解車崇健啊冇陪到李思華睇醫生咧？啊，甚至咧佢又解釋咗，其實我有買份保險俾佢噶。結果俾人踢爆咗，咦？好似有啲嘢奇奇怪怪喎！你份保險好似唔係就咁一份保險咁簡單喎，咁究竟係點呢？同大家一齊研究一下。咁啊，另外咧仲有一個重點啦，嗱，大家知咧，我早幾集我都有講噶啦。其實咧，我對呢個車崇健咧麻麻地嘅。點解我麻麻地佢咧？嗱，我都係嗰句㗎，我真係未好接觸佢嘅，因為佢好少話出嚟對外公開發表任何嘅言論啦。咁所以其實我對佢嘅了解唔係好深啊，但係我都可以唔中意佢嘅原因咧。因為咧佢有個阿哥佢阿哥叫車子健，咁啊車子健咧就成日喺網上都拍好多影片嘅，咁啊就呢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呢，個車子健咧都有拍咗一啲嘢，講咗一啲嘅說話咧，就維護佢細佬嘅，咁啊冇乜出奇啦，係嘛？正常都維護自己屋企人啦，自己親細佬你咪梗係維護佢啦。但係個重點係咧俾我揾到喎，佢之前講過一啲嘅言論咧，同佢今次維護佢細佬嗰啲嘢咧有啲互相矛盾喎。嗱呢次咧，我哋亦都同大家一齊回顧翻阿車子健有咩偉論講咧。好啦，嗱，做翻嚟啦，咁啊，我啊揀咗咧就一個 U 港生活即係佢啊報導翻呢個節目嘅內容啦。咁啊，裏邊嘅報導係咁提嘅，佢話再見愛人5啊，請嚟咗著名嘅老前輩魏平同埋蔡明咧，就作為一個嘉賓。咁佢哋喺個節目裏邊咧都不僅就係用一個犀利嘅語言去點破嘉賓嘅內心噶，咁啊仲對咗幾位嘅參與者咧嘅情感困局提出咗中肯嘅分析建議。咁啊喺最新嘅一集，咁魏平咧就質問車崇健啦，冇陪伴李思華去到醫院做手術係乜嘢原因啊？經歷咗4次嘅手術後，亦仍然冇主動去提出任何實質嘅幫助點解咁樣？咁啊車崇健就解釋因為當時咧我冇意識得到咁咧之後佢就解釋啦，佢當時我自己嘅壓力相當大，因為我係要供樓啦仲有好多其他嘅經濟壓力，所以咧冇辦法停落嚟，要專注工作去揾錢。咁言下之意即係自己忙啦，陪唔到女朋友去睇醫生啦，咁樣就即管女朋友做4次手術都陪唔到咁樣。咁車崇健咧就冇正面咁解釋嘅，咁其他人咧就即係個節目裏邊就靜晒喺度等佢講啦跟住咧車崇健就突然咧就自爆一件事，佢又話咧佢又為咗李思華咧買咗一份保險。咁佢話我冇同佢講我買咗一份保險俾佢嘅咁佢話咧呢一份保險咧係一份嘅危疾健康嘅保險。咁仲話咧其實呢份保險咧我每年都仲供緊嘅，仲俾錢去供緊嘅咁樣。咁車崇健亦都解釋㗎，當時咧李思華病好咗之後咧，因為喺個時間同埋金錢上咧都冇陪到李思華啦，而車崇健咧就感到係好內疚嘅，所以咧佢就向呢個保險經紀咧就詢問一啲嘅意見啦。咁自己咧就揀咗呢一個嘅保險嘅方案咁佢又強調佢話呢個保險咧就係大病先有用嘅，細病咧就用唔着嘅。即係我諗可能係啲危疾用得着啦，係嘛？你傷風感冒用唔着噶。咁而且咧亦都因為咧李思華咧至今都未有再發生一啲嘅重病，所以咧我就冇將呢個嘅秘密啦話俾佢聽㗎。咁其中一個節目主持人就係林心如咁提出咗個疑問啦，佢話一般人咧可以幫啲冇關係嘅人買保險嘅咩？唔得噶嘛，即係
如果你男女朋友應該唔得噶喎，即係正路呢，就起碼都夫妻咁先得噶。咁你哋又冇關係，點樣幫佢買保險呢？咁啊，李思華聽到佢呢個講法嘅時候呢，佢係覺得好錯愕噶。但係佢嗰種錯愕呢，唔係覺得哎呀，原來你咁為我噶，佢唔係啊，佢係有一種質疑嘅態度。咁啊，李思華就問啦：你買呢份保險係幾時買嘅？幾時即係買入呢份保險噶？咁啊，車崇建就話：哦，係喺你唔舒服之後，我先去買嘅。咁啊，李思華就開始即係越嚟越激動啦，就質疑啦。我哋兩個人一齊之後啊，即係我病好咗之後一齊咗都幾年啦，點解你唔同我講呢？係咪咁？在場人士大家都好奇怪啦，點解你唔一早講俾李思華聽你買咗份危疾保險呢？係咪啊？即係如果唔係咁，人哋去睇醫生，你點 claim 啲咩啊？我都唔知，原來我有份保險㗎。係咪？喂，如果你話咗俾我聽，我原來有份危疾嘅，咁我睇醫生嘅時候，我睇得放心啲啦。哦，唔緊要，點樣都有份保險去墊底包住嘅，係咪？其他可能未必保得晒，但係叫做都有啲錢攞到嘛。咁但係你又唔講，咁啊繼續阿李思華咪自己揞荷包咯，係嘛？咁你份保險嘅存在價值係啲咩呢？咁啊被問到咁樣呢，車崇建就即係都啞晒啦，都唔知點答啊。係份保險其實我買嚟做乜鬼嘢嘅咧？做乜嘢噶？你呢份嘢係咪買嚟？咁你買危疾就係要同人哋講噶嘛？你唔同人哋講，咁你買嚟做乜嘢咧？係嘛？咁啊，李思華現場係好激動啊！咁啊，哭笑，即係都唔知喊好定笑好啦。咁佢話你呢個保險究竟係咩保險嚟噶？點解你唔講啊？咁樣咁啊，車崇建咧就斷斷續續咁啊！呢份保險我買咗20年噶啦。咁即係點啊？係咪？佢頭先有話噶嘛？你份保險幾時買噶？我喺你病好咗之後買嘅，咁即係幾年前噶啦，係咪？而家佢又同你講啦，佢話唔係啊，其實我係20年前買噶啦，買咗20年噶啦呢份保險。又話咧普通病咧用唔着嘅，傷風感冒用唔着嘅，咁啊李思華就越聽就越嬲啦。你究竟買咗啲咩？做咩唔講啫？你搞緊乜啊？咁做乜咁神秘先得噶？咁啊車崇建啊再解釋啦，就話冇啊，因為當初我真係內疚㗎咋，所以先幫你買嘅咋。咁啊李思華咧就好啦，係都對明白你嘅好意啦，但係都係唔明啊，點解要收得咁埋呢？係嘛，個邏輯啊完全唔啱噶。咁啊，李思華喺節目裏邊咧就估啦，佢可能呢，即係估自己啦，可能呢就係呢份保險嘅受益人，咁呢，就更加為車崇建呢嘅解釋呢，就佢唔係講大話，只係呢，佢係習慣自己嘅做嘅嘢呢，就用一個童話嘅方式去包裝表現出呢，佢係好似好愛我咁樣。好啦，咁啊睇翻咧，其實之後就翻查翻啦，究竟車崇建買嗰份係咩保險咧？原來咧，佢係分別買咗一份嘅儲蓄保險同埋一份嘅人壽保險咁啊兩份嘅持有人咧都係車崇建咁啊而受益人咧就係李思華嘅。即係點咧？即係咧佢份保險其實係保自己嘅，係嘛？咁啊自己儲錢咯儲蓄保險啊嘛，自己一份儲蓄險啦，另一份係人壽保險，即係話咧。當車崇建咧無啦啦 L 咗，咁啊李思華咧就收到錢噶啦，係嘛？咁嗱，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唔係佢所講嗰份嘅危疾保險嚟嘅。危疾保險嘅意思，佢原本係話我幫李思華買咗份保險，係嘛？咁你李思華你往後睇醫生有咩頭暈身㷫啊，咩危疾問題咧，你攞呢份保險去 claim 錢啦。危疾保險應該係咁啊嘛，但係佢買嗰份保險並唔係危疾保險嚟噶，係人壽保險即係咧當車崇建死咗之後咧。李思華先能夠拎到錢㗎咁啊嗰個節目裏邊亦都補充咗啲嘅資料㗎。佢話根據香港現時嘅保險業條例除咗係直屬係嘅親屬啦，或者係夫妻咁大家即係有結婚證書嘅話咧，對於啲嘅重疾險即係重危疾嘅保險健康險意外險等嘅產品咧，即使係男女朋友都冇辦法係直接投保㗎，即係唔可以話我買份保險送俾你啦咁啊好明顯啦，呢個車崇建咧就係講大話㗎。咁之後亦都提翻㗎，就買樓當聖誕禮物嗰壇嘢啦大家若果有聽開就知啦。咁咧就車崇建就解釋當時咧嗰層樓咧係借錢去買嘅，咁同時亦都要負擔2個人住處嘅租金即係佢又要供樓又要租樓係嘛，咁所以咧佢又唔想影響到李思華嘅經濟負擔，所以佢層樓咧就寫咗自己嘅名。咁對於呢個解釋咧，李思華咧就當時聽到嘅時候就個樣好嚴肅嘅，佢就話咧呢樣嘢咧我唔會反駁，亦都唔想，亦都唔去講咁樣。咁佢又話咧希望咧嚟緊咧可以見到車崇建咧能夠日後係好真心啦，從心而發去做一啲嘅改變而唔係講自己
淨係為你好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解釋。咁啊，希望咧就你有真誠啦，咁嘅意思啦。好啦，嗱，大概嗰個內容係咁啦嚇。咁嗱，我哋暫時冇評論住啦。咁啊，聽下啲身邊嘅人講啦。因為我之前都講咗噶嘛，呢個車崇健咧有個阿哥嘅，叫車子健 Brian Cha。咁啊，成日喺上網咧，網上高咧就拍好多嘅片啊，教人做生意啊，教人哋個正確嘅人生觀嘅。咁啊，我自己對於佢嘅拍片嘅 style 啊，或者對於佢嘅人咧，就相當之唔係太有好感嘅嚇，都相當之反感嘅。咁咧，佢又最近亦都因為佢嘅細佬啦，就上咗個節目啦。咁於是佢亦都喺自己嘅社交媒體咧拍咗條片。嗱，因為嗰條片係有即係有佢嘅版權啦，咁我唔方便講出嚟啦。咁啊，唯有咧我話自己讀佢嗰篇嘅內容出嚟俾大家聽。佢係咁講噶，佢話 Anson Chow， 哦係啊，佢係我細佬嚟噶啊。作為佢阿哥，我點樣睇呢個人咧？嗱，呢個咧係一個好直接嘅人，好簡單嘅人，好勤力嘅人。即係如果你要揾一個比佢更加勤力嘅相信咧係好難揾得到嘅。因為點解我係會咁尊重我個細佬咧？佢係永遠唔會響其他人，包括係屋企人咧，係講佢嘅伴侶任何一個人嘅壞話，係零啊！即係咧，我係相信呢啲咧就叫人格啦。佢係一個非常之有人格嘅人。就算即係有幾唔好幾唔啱都好啦，佢都唔會喺佢嘅角度咧點樣都唔會講佢任何嘅是非嘅。呢啲咧就係人格啦咁。佢話如果調翻轉啦，一個男人咧咁樣去批評一個女人咧，呢啲咧我相信佢就係冇人格。好啦，咁啊重點咯嚇，佢呢篇嘅即係呢段影片嘅重點啦。佢話咧，男人梗係將工作擺喺第一位啦，冇可能擺第二啊嘛。呢啲就係做男人好簡單嘅。你愛你嘅屋企，愛身邊嗰個係嘛？咁啊，因為咧你個工作上咧你全力投入，你攞到好多資源翻嚟咁你可以好照顧到你心儀嘅人，你心愛嘅人。所以調翻轉，如果個男人咧唔係將個事業擺第一嘅咧，我覺得咧呢個係非常之有問題嘅一樣嘢嚟噶。係咪你識到呢個男人每日陪住你，呢啲係叫愛咩？我發覺好多成功嘅人都有一種咧叫做多功能嘅自閉症。你知道咧自己嘅目標係點樣你見到呢啲大部分嘅領袖咧都係有咁嘅特質嘅。咁啊，車志健就話我冇睇過呢個節目嘅，我真係冇睇，但係我係相信咧就係一個好一致嘅人嚟嘅，即係話呢個車崇健係一個好一致嘅人。好一致㗎佢唔會理你係邊一個，話知你係鏡頭前定鏡頭後。我相信佢喺鏡頭前所講嘅嘢，同佢平時喺我哋面前所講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呢個咧就係我認識嘅 Anson Chow。我覺得咧係一啲分別都冇即係如果你想係識一啲好虛假，戴住幾個面具你千祈唔好諗住去識Anson 呢班朋友，或者我哋呢啲朋友，因為咧我哋呢啲人咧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我哋 exactly 就係呢班人咁樣，哇咁都幾有道理係嘛？乜男人梗係事業為重啦，係嘛？你搵唔到錢你對身邊個幾好都冇用啦，係嘛？唔好理身邊嗰啲係嘥氣，搵咗錢先係嘛？搵咗錢啦，然後你先有資源，你先有能力去對你身邊嘅人好噶嘛？呢個係 Brian Cha 嘅講法嚟噶，佢真係咁講。佢話仲有一個重點佢話我哋呢啲人呢係有嗰句講嗰句噶，即係話呢，佢哋唔講大話噶嘛，係嘛？咁你啱啱個細佬講嗰啲咩嚟噶？佢話買咗份危疾保險係嘛，之後俾人掘兩嘢之後發覺嗰份係人壽保險同埋儲蓄保險嚟，唔係嗰啲咩危疾保險。咁呢個係咩解釋呢？點樣有嗰句講嗰句呢？喂，大佬係嘛？但係重點唔喺呢度，因為咧雖然我成日都話啦，我係好唔中意呢個車子健嘅，覺得好攞命呢條友。但係人生就係咁嘅，我個人即係你好唔中意睇佢啲嘢咧，你久唔久你又會睇佢啲嘢，你就睇佢有幾攞命噶嘛。唔知大家明唔明我係呢個心態咧？我係好一睇佢啲片我就覺得，哎呀，即係周身唔自在噶啦。咁但係久唔久我又會 kick 佢啲片嚟睇下，或者咁講咧，久唔久咧即係社交媒體都會派佢啲片俾我睇，一派到俾我，我又睇下你今次噏乜啦，即係嗰種嘅心態。咁佢曾經咧亦都拍過一條片嘅，佢條片咧就咁講嘅。如果你身為人哋嘅男朋友，又或者係人哋嘅老公，你身邊嗰個女人咧，開唔開心，係邊一個責任係我哋嘅責任嚟噶嘛？好啦，如果啲身邊嘅女人係無理取鬧嘅話 ，no， 無論點樣都好，佢哋唔開心係我哋男人嘅責任嚟嘅。男女係有分別嘅，女人咧係愛嚟就嘅，佢咁講，OK。咁就等於咧，如果女人自己揾到錢，啲錢咧係佢嘅，我哋男人揾到錢咧都係佢嘅，都係屬於個女人嘅，
唔好 argue，OK 啊，唔好做一個計較嘅男人。男人嘅天職就係要保護身邊嗰個，同埋俾身邊嗰個 OK 啊，就算你唔中意都好啦。啊，呢一個係我哋男人嘅天職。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啱啱咧就要模仿佢啊嘛，即係嗰啲佢係好中意講幾句嘢咧，好似教你做人咁樣啊。啊，總言之，男人嘅天職就係要俾錢女人，OK 啊，即係好乞人憎嗰啲態度。咁啊嗱，佢呢番說話佢又另一個講法嚟嘅。咁你又話女人唔開心係男人嘅責任啊嘛？咁而家李思華嘅唔開心，咁係邊個責任啊？又唔係你細佬嘅責任啊？係嘛？咁你講到你細佬咧就話唔係，咁男人嘅最重要啊，梗係揾咗錢先啦，係嘛？咁你前後矛盾嘅，今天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嘅，係嘛？同埋佢嗰啲人諗嘢咧好簡單嘅，總言之，有錢就搞得掂嘅，係嘅，有錢的而且確解決咗好多問題。但係而家李思華提出個問題唔係就係講錢咁簡單啊嘛，係兩個人嘅相處有問題啊嘛，係嘛？咁你淨係講我個細佬係咁專心做嘢噶啦，咁專心做嘢，咁而家李思華唔開心，我問翻你啦，係邊個嘅責任啊？我又想聽下你解釋喎，係嘛？佢舊陣時最初即係佢未有呢個節目嘅時候咧，拍過呢條片就係講啦，啱啱就係嗰條片咯，就係話女人唔開心係男人嘅責任啊嘛。總言之，我哋男人就要揾錢俾個女人，但係你細佬乜嘢都做唔到喎，係嘛？賠又賠唔到，咁啊揾咗錢翻嚟咧，咁啊李思華要睇醫生，咁點解你細佬唔俾錢佢睇醫生咧？咁啊你錢又唔出，人又唔賠，咁做乜鬼嘢？你細佬喺度係咪？我啊想聽下你即係聽下哥啊車子健咧點樣解釋呢件事喎？啊，真係兩兄弟都咁經典㗎，真係。好，睇下大家點睇，我不妨一齊留言討論下啦嚇。今日分享跟進到呢度啦，臨走之前留言討論下你自己睇法啦。最重要讚好廣播訂閱到頻道，下條片我哋再傾過啦，拜拜。